各位同學大家好，呢節我哋會睇下有啲乜嘢嘅因素 factor 係影響呢係個 rate of reaction 嘅。咁一般嚟講呢，影響 rate of reaction 嘅呢就會有幾個主要 factor 啦。第一個嘅 factor 呢，我哋就歸納做一個 nature of reactants 嘅。咁 nature 嘅意思即係話咧，包括咗咧一啲嘅 surface area 啦，又或者咧係嗰個嘅particle 嘅 size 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嘅 case 咧一定會喺 solid 度發生嘅。第二個嘅 factor 咧就係 concentration 啦。咁如果講得 concentration，咁一定係喺 aqueous solution 啦。咁同 concentration 有異曲同工嘅呢，就係 pressure。咁而 pressure 呢，就會係喺 gas 嘅時候呢，我哋會嘗試咧去分析下嘅。咁第三個主要 factor 呢，就係 temperature 啦。咁 temperature 呢，就係幾時都會影響到一個嘅 rate of reaction 啦。又或者第四個呢，就唔一定所有 reaction 都啱嘅，咁就係咧會唔會有 catalyst 出現呢？咁而如果有嘅話咧，呢個 catalyst 會唔會對個 reaction rate 有增速，又或者咧係減慢呢？咁呢節咧我哋會嘗試咧去睇下咧嗰個嘅 surface area。咁呢個 surface area 嘅實驗呢，就會喺實驗嘅37.1，咁所以呢，就希望大家呢先做咗或者睇咗37.1嘅嗰個實驗嘅 video 先啦。咁37.1實質上呢，係關於一個嘅 reaction 啦，就係由 calcium carbonate同埋咧 hydrochloric acid 嘅一個 reaction 啦。咁早前我哋都做過啦。咁個 product 咧會係 calcium chloride 啦、carbon dioxide 同埋水。咁如果喺一個嘅 container 佢係容許 carbon dioxide escape， 容許佢走人嘅話咧，咁呢個咧就會出現咗咧有一個嘅 total loss in mass 啦。咁我哋咧就嘗試咧去度下嗰個嘅 total loss in mass 同埋咧時間嘅關係。嗱，咁呢個大家都留意下啦，因為咧我哋去量度東西嘅時候咧，我哋要肯定知道咧乜嘢同時間嗰個嘅變化嘅關係，咁我哋先可以畫到一個嘅 rate curve 出嚟㗎啦。咁喺呢個嘅實驗入邊咧，我哋會用excess 嘅 calcium carbonate 啫，咁分別咧第一個咧就係大粒嘅 particle， 第二個咧就係用細粒嘅 particle。咁細粒 particle 咧，我哋就當佢係咧嗰個嘅 powder form 啦。一個粉狀嘅情況，咁大粒咧就真係好大粒咧，一粒粒冧狀嘅calcium carbonate 啫。咁而 hydrochloric acid 咧，我哋會 set 佢係一個嘅 control variable。咁佢主要咧就係 limiting 啦，用1m 同埋咧40個 cm cube 喺每一個實驗入邊咧進行嘅。咁所以咧，最終咧佢嗰個 mol 數咧就係0.04 mol， 0.04 mol。咁啊呢個咧就稍後有啲計算咧，我哋先要去考慮啦。咁喺呢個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就度咗 loss in mass 啦。咁就會 set 咗咧兩個嘅plot 咗兩個嘅 curve 啦。咁分別咧第一個嘅 curve 咧，就係用嗰個嘅 total loss in mass 就 versus 個時間。咁
而當然啦，我哋要寫埋個單位啦，時間我哋就用呢個 minutes 啊或者 second 咁啊，我哋一般咧都用 minutes 噶啦。而個 graph 咧第一個嘅 case 咧就會係咁樣，咁同一般嘅 range curve 一樣啦，咁就先係斜斜地個 curve 咧，跟住慢慢咧平滑地去到尾咧就會平嘅。咁去到平嗰下咧，個 reaction 咧就啱啱係完啦。咁呢個咧就係 large particle size 嘅情況。咁第二個嘅情況咧就係我哋用powder form 啦，壓碎咗之後，咁嗰個嘅 case 咧就會係先升得好快，但係咧跟住咧就慢慢咧就去到咧同一個嘅情況底下去完結嘅。咁呢個咧我哋就叫佢做實驗2號。好啦，咁兩個個 case 咧會有啲乜嘢嘅情況呢？咁我哋咧就用2咧去比起1嚟到睇啦。咁如果2比1嘅話呢，咁我哋見到呢嗰個 initial rate 咧就會係增加嘅。咁除咗 initial rate 增加之外呢，咁仲有呢就係嗰個實驗呢，嗰個完結嘅情況呢就會係快啲嘅。好啦，咁個意思即係乜嘢呢？咁個意思即係話呢，我哋個 conclusion initial rate 咧就同個 surface area 有關。當 surface area 譬如 powder form 係大啲嘅話呢，咁嗰個嘅嗰個嘅 initial rate 咧就會係快啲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其實係一個 if and only if 嘅關係啦。又或者倒翻轉啦，假如嗰個嘅 particle 係大啲，surface area 咧就會係細啲，咁個 initial rate 咧就會係細啲啦。而幾時完結呢？就我哋會視乎嗰個嘅摩數而定啦。因為咧 hydrochloric acid 係 limiting amount，咁所以咧佢哋嘅完結嘅情況咧就會係一模一樣嘅。咁啊 carbon dioxide 咧應該係 collect 到咧0.02 mol，咁所以咧佢哋喺同一個時段咧就完結。咁啊，完結個體積或者 loss in mass 係一樣，不過咧就由於個 reaction rate 係快啲啦，所以咧佢會早啲完結嘅。咁呢個咧就係 surface area 嗰個情況啦。咁亦都有機會出現一個現象咧，就係可能你畫到嗰個 graph 咧就唔係咁靚喎，可能係咁樣嘅，開頭咧就會係慢慢跟住快啲，然之後完成啦。咁呢個情況呢，如果我哋嘗試呢將個 Y 軸呢係褪過去右手邊少少，咁嗰個情況呢就係個 curve 呢同之前嗰啲 standard 嘅 range curve 係一模一樣。咁但係呢個問題就係開頭呢就個 reaction rate 咧係超慢喎。咁點解會出現呢個現象呢？咁其實咧，由於咧 carbon dioxide 就係 loss in mass 嗰個嘅元兇啦。咁而 carbon dioxide 開頭咧就會溶翻落去 hydrochloric acid 嘅水分入邊，就形成咗 carbonic acid。換句話講咧 carbon dioxide 係唔可以 escape 嘅。咁 escape 唔到，走唔到咧，即係話嗰個開頭嘅 loss in mass 咧就會係好細啦。咁所以咧，你見到開頭嗰個 initial rate 咧就怪怪地。咁有乜方法可以改善呢個現象呢？其中一個最主要嘅方法呢，就係開頭嘅 hydrochloric acid 呢，我哋係預早用 carbon dioxide 咧嚟到去 saturate 佢啦。咁啊，所以呢，我哋可以寫呢係預先呢 saturate with carbon dioxide。咁呢個呢就
有機會咧實驗嘅 error 同埋改善嘅方式咧嗰度會出現㗎啦。拜拜。